近排睇到喵喵有一條片呢，就有感而發啦，跟住就想講一講。最叻就係 sell 個幾塊魚翅咁樣咯，因為有陣時候啲客人又唔信我咁樣咯，即係佢覺得咁後生你識鬼咩？係咪先？其實原來真係有一啲人呢，佢真係會用個樣貌呢，或者佢自己嘅主觀直覺呢，去覺得你呢就唔應該咁樣啦。喺我啱啱搬嚟利時商場嘅時候呢，突然之間呢，有一日呢，就嗰日咁啱我老公唔喺度，咁就我同兩個女客人呢做緊一個星盤嘅諮詢啦。咁突然之間有個阿叔呢，佢就推門入嚟，我諗佢都60-70歲㗎啦。咁佢入嚟嘅第一句説話就同我講咩呢？佢就話：哇！你咁細個喺度做埋啲咁嘅嘢啊！咁大佬啊，第一你又冇問我幾多歲，點解你會覺得我係咁細個呢？就算我個年紀一定係比你細個，咁係咪犯法嘅呢？出邊見工啊，都冇寫過一個招聘條件係話你個樣一定要生得老成先會請你啦。咁好多人嚟可能睇星盤嘅時候呢，譬如聽過有啲客呢會話：我都幾十歲咯喎，我係唔應該轉行㗎啦，我就繼續做嗰樣嘢啦。我想首先嗰樣嘢。第一，千祈唔好俾你嘅年齡去定義你自己。大家都聽過啦，張家朗大家都識啦。咁佢其實係講緊而家咧30歲都未到，佢已經係拎咗奧運冠軍啦，跟住亦都拎咗好多一系列嘅獎啦。你都會見到好多年紀輕嘅人，佢哋都好叻㗎。咁點解一定要俾年齡去定型呢？而家風象年代啦，唔好再喺度講話咩佢學歷有幾高，佢一定叻啦，唔一定㗎，好多高分低能㗎呢個世界上面。有一位跳芭蕾舞嘅婆婆，佢70歲，但係佢跳得好叻，於是好多人都訪問佢。佢70歲去跳芭蕾舞喎，大佬啊，骨頭都硬啦，但係佢就係做到。咁所以好多話人哋做唔到嗰啲人呢，其實係調翻轉，佢哋自己根本做唔到，佢就覺得我做唔到，你都做唔到㗎啦。咁所以記得千祈唔好俾你嘅年齡啦、你嘅性別啦、你嘅角色啦等等去定型你自己。其實只要你夠了解自己啦，你明白自己做緊咩啦，你知道你自己做嗰樣嘢係啱呢，你係有得揀嘅。至於星盤其實可以幫你睇到啲咩呢？其實可能你有幾樣嘢你都中意啦，咁你好想知道邊一樣嘢你係更加做得會舒服啲啊，做得開心啲嘅，咁可能喺星盤上面可以睇到啦。另外就係譬如工作環境上面啦，你係適合一個人做嘢啊，定係一班人齊上齊落會好啲呢？點樣同人合作？可能同人合作嘅時候注意啲乜嘢呢？咁呢啲就可以星盤度俾到啲意見你咯。但係最重要都係你先唔好定型你自己咯，先唔好覺得人哋覺得女人就唔可以搬貨，咁你就唔去搬貨；唔好人哋覺得男人唔可以去做美甲師，你就唔去做美甲師咯。我遇過好多美甲師都係男人嚟㗎，佢哋做得好好㗎。